2、3，早晨，歡迎翻翻到嚟第129集嘅 OK 大咪咪，我係 Hugo。我係海琪啊，我係 Skyla。好啦，嚟啦，海琪，好你係咪有嘢想討論啊？係咯，你咁快有個問題喎。頭先一開咪，頭先啱啱準備撳開個音樂之前咧，佢已經問快問快答無啦啦，海琪嚟咗。我好奇 Hugo 如果同人哋拍拖嗰陣，會唔會對你做咩好奇其他我同人拍拖啲嘢啫？同其他女生有性幻想啫？咩話？我太興奮，你啱啱話叫你唔好咁好奇嗰啲嘢。唔係，即係如果你有另外一半啦嘅時候，你同你會唔會對於其他女孩子有性幻想？但係我冇另一半嗰陣都唔會咁做。好冇說服力啊！嚟啦，我哋快啲投稿唔啦。係頭先 Skyla 講咗個 point 㗎。我唔講啦，我哋同後尾嗰個投稿有關係，我哋讀完再講。佢而家又唔講。佢而家又話唔講啦。我等讀到嗰篇投稿先講啦。好，咁啊，第一篇投稿咧交俾我啦。K K 嚟 K K 係佢個名。係佢就話係喺職場上啊遇到個難定嘅上司，相處咗3年啦，逢係做嘢都係我錯，不停鬧，情緒勒索，想你哋 share 下難定上司嘅特徵，例如係佢哋會情緒勒索下屬，自己錯就賴下屬等等。哇！呢個真係有得分享都有喎。喎。呢個咧，因為近排我見咗我個即係見咗唔同嘅朋友仔啦，然後咧，哇！佢個上司又係極度難頂喎。講真，第一件事最錯或者最唔應該上司嚟講就係拖糧啦。佢就拖咗我個 friend 糧幾個月。哇！其實咧唔係大數目嚟㗎，幾百蚊㗎咋，但係佢就死都唔俾咯。即係總之係咁喺度，即係我 friend 係咁提佢就我嘅提一提你，因為其實佢翻 part time 嘅啫，咁計時薪咁啊，喂嗰度上次好似計漏咗條數，你未俾翻我，之後佢就話佢就sorry 啊咁我同下個月一次結束嘅時候嘅計埋，然後再出俾你，係佢又再 keep 住翻緊，然後去到下個月又到咗埋數嗰日啦，之後佢又同老細講，哇你未出糧俾我，之後佢就話。其實咧，因為我呢幾日真係好忙，好多嘢做啊，我要做其他嘢先咁。係，跟住我真係唔得閒搞呢啲嘢住啊！呢2日我要專心跟咗呢個 project 先，你再等一陣得唔得？或者我叫阿邊個幫手定唔知點樣？又有繼續拖緊佢咯。即係我心諗你冇時間，你冇能力又唔好可能做老細啦，你仲要拖幾百蚊啫喎，大佬。佢係咩大公司定係即係嗰啲小店嗰啲嚟㗎咋？佢係。中型咯，又唔算係去到好少店，但係即係應該都有會計部㗎咯喎。其實係未有㗎喎。咁又唔係好中型，我諗兩三間算唔算？2-3間咩分店？2-3間分店都冇會計？冇啊，唔係都未必嘅，可能佢就慳翻啲錢就自己做，就拖人哋呢2年。我就唔知咯，所以勁奇怪咯。然後咧，佢仲有好咩咧？就係。近排啦，佢就同咗另外一個女下屬就搞埋咗一齊。即係個同一個老闆，個老闆係啊，然後咧就近水樓就離咗婚。咪住先，即係佢本身有個原配嘅。佢原本有原配嘅，唔怪得你係咁問會唔會同其他女仔有性幻想？唔係呢個，OK。呢個總之就跟住就離咗婚啦。咁唔係幻想咧，因為做埋啦。係啦，冇錯。然後咧，慘。咁佢就食咗個女下屬，個女下屬咧而家就喺間公司度呼風喚雨咁樣啦。總之我調你去邊又去邊，叫你做咩就做咩，我幾時出糧就出糧咁樣嗰啲啦。即係然後咁撲街嘅，係啊，總之係勁無良啦，然後成日咧，佢哋已經個老婆喺公司喎，係啊，冇錯啊，仲要跟住咧又係同 KK 呢個上司一樣咯，有咩錯咧都一定係賴晒其他員工，總之就唔關佢同埋佢個情婦事咁樣咯，跟住就係咁鬧就話跟住仲癲嘅係咩啊？佢要佢哋班 part time 寫 essay 咯。寫咩 essay 啊？因為就有佢就有客投訴佢哋服務態度唔好啊，跟住或者喺 Google 度寫咗啲評論啊，各樣嘢啦。咁然後咧，佢個老細收到呢啲 comment 之後咧，就好唔開心，就好嬲啦。然後係好唔開心，好嬲啦。然後咧就喺 group 度同佢哋講話嗱，而家有客人反映呢幾個情況，咁跟住佢就話：我而家需要每一位員工咧，你又睇下覺得點樣為之一個好嘅服務啦？你覺得你而家做得好嘅位係咩？做得唔好嘅位係咩？然後點，跟住要佢哋寫成話要收500至600字嘅 report 咯，勁癲喎！咁有冇得翻工時間寫嘅？
我唔知啊。即係翻工成日個客埋到嚟話，等陣先，我寫緊份 report 啊，等等啦，我寫埋先喎。咗。勁癲喎！但係咧，我想講佢嗰個即係啲人 即係我 friend 同我講翻話，其實啲人鬧佢即係鬧嗰個當事人咧，其實係佢嘅老闆嚟嘅。即係投訴嗰人係佢啊。係啊，係鬧緊個老闆，但係個老闆就話唔係，係你哋問題。我想問咧，問唔問得佢係乜嘢行業？即係個鋪頭係咩？冇，即係得兩間嘅啫，佢可能。即係佢可能賣衫或者食嘢嗰啲。類似啦。即係服務性行業嚟嘅，都好服務得個老細都。係啊，主要其實原本咧呢個嗰個女下屬係同我 friend 好熟㗎。即係佢哋曖昧。即係同老闆搞埋一齊嗰個 friend。係同我個 friend 係好熟嘅。即係好 friend 過夾 band 咁樣嗰啲已經係好 friend。你個 friend 係男人定女人咧？女人。咁跟住咧，咁然後咧佢自從同咗即係拍埋咗個碼頭之後咧，然後咧就360度變咁樣，180度轉變。Oh my god！ 360度原地自轉一下先嘅。因為一嘢轉面，然後咧仲要喺度。即係總之就開始有好多勾心鬥角嘅出嚟，係啦，冇錯啦，以為自己老闆娘係啦，咁樣無聊嘅。係啊，就係所以就係好戇，咪就係翻 part time 先多呢啲啊，因為你冇其他嘢做啊嘛。咁但係你係 suppose 好容易被取代噶嘛？佢哋唔係咁覺得噶嘛。唔係啊，同埋佢哋咧，就算老闆個心頭好，就算點都好啦，佢哋咧。係會喺自己所有嘅權力之內，佢哋就會用晒佢咯。即係當話我負責編更嘅，好啊，咁而家我有編更呢個權啊嘛，我想玩死你啊嘛，咁我咪唔撚編你翻工啊，你咪唔使翻工揾錢咯。即係佢哋係真係可以咁樣咯。無聊嘅，我本身 expect 可能大家 part time 一個禮拜見嗰2日，咁之後2-3日。大家好熱衷於玩呢啲遊戲㗎，唔知點解。因為就係冇其他嘢做。我以為呢啲多數係一啲 full time 啊，即係可能大家要見足隔離唞5-6日啊。我覺得 full time 咧，可能佢要好多心思，真係做一份 project 出嚟咯。但係因為 part time 咧，你可能即係大家又係間唔中先見下，然後有得玩呢啲就玩到盡咁咯。咁灰啊！我以為即係譬如我去接衫，我都係想專心心接下衫嘅啫。冇㗎，有時候唔係你自己喺度惹起紛爭啊，係人哋無啦啦咁樣睇你唔順眼，係啊，就咁樣一句得埋嚟㗎啦。我想講咧，凱琪你講起呢一個翻 part time 咧，我諗起我好耐之前咧，有同我個 friend 翻過。1個禮拜定2個禮拜，係執咗嘅，係一個格仔鋪嚟嘅。因為嗰陣時咧，有個格仔鋪，係啊，有個格仔鋪。嗰陣時好似未興格仔鋪添㗎，因為好多年前可能中學畢業嘅時候，中學畢業嘅時候，我都淨係翻咗幾日咁樣啦。但係咧，屌你啊！但係咧嗰陣時我就聽，因為我個 friend 翻得耐啲嘅，佢咧就有同我講入邊嗰啲 juicy 嘅，又係話咧個老闆咧又嗱嗰陣時咧。哇！唔知有冇啲行內人士知啦。總之咧，佢就係當時我哋都未搞 OK 啦，又未讀大學啦。但係嗰陣時咧，嗰一間格仔鋪咧就有搞嗰啲 KOL 聯名嘅，即係俾嗰啲 KOL。就免費有個格仔可以賣佢哋啲嘢啦，咁咧咁嗰陣時咧，嗰個老闆咧就係食呢一個活動咧，認識咗好多 KOL 啦，咁咧就同其中某一啲啊，都唔係某一個添，某一啲咧咁就有呢個來往，咁最後咧就同佢個老婆離咗婚。點係咪同你個 friend 係咪同一個人嚟㗎？我唔知。同一間，總之就係格仔鋪變咗賣其他嘢。嗰啲啦嚇，即係就係好多咯，即係有嗰啲咩 work husband 啊，乜啊，即係翻到公司就係同唔知邊個特別熟。定係我哋嗰隻翻格仔鋪啊？咁格仔鋪嗰個老闆擺明就係一開頭已經有計謀喎，我都覺得聽落已經無啦啦搞個 KOL 活動，哇！好似你平時想搞嗰啲活動。唔係，我似想搞格仔鋪嘅。但係人哋就真係做咗出嚟咯，然後都係咩啊？你定係我哋搞個賣嘢嘅機會啊？賣咩啊？你想賣咩啊？例如年宵啊？哦，呢個實得嘅，咁但係冇其他人可以俾你搞埋一齊喎，都係我哋幾個啫嘛。隔離檔。嗱，你小心啲啊！有嗰啲中學生都有搞年宵嘅。唔係，I mean即係我哋搞個聯盟啊，即係大家都係 friend 啊嘛，即係大家都係。你講呢個擺年宵嘅銷售，即係大家可能佢見到啲客賣咗呢個嘢，你個隔離檔可能有95折優惠咁樣，即係做 friend 啲。我哋大家係 support 大家噶嘛。我 get 你講咩啦？即係做個聯盟，係咪啊？OK，以為你想搞啲咩？大家呢個極 random，我唔記得咗我想講咩啦。係你話賣格仔咯。係啦，搞埋咗一齊。係啦，然後咧嗰陣時咧，聽佢哋講啦，即係大家都係翻 part time 嚟嘅啫。但係咧，佢哋都有好多 drama 嘅，即係咧就 exactly 有凱琪講嗰啲唔中意邊個而
就唔俾間佢啦，或者將佢啲間咧排到好棘咯，啊咁樣嗰啲係啦係啦，然後咧又話咩邊個 friend 啊嗰啲就唔俾佢哋一齊翻咁樣嗰啲咯，一定係啊好多呢啲嘅，係啊冇錯，所以唔可以睇少。咩啊？嗰陣我就算係我中學翻嗰間part time 嗰啲 waiter 咁樣，都係會有呢啲故仔㗎啦。即係中學生都有俾人哋咁樣。個中學 grad 咗嗰陣，即係總之唔關我事嘅，但係總之就係你一翻到去咧，頭一兩日咧，佢就會好多人自動自覺講好多嘢俾你聽。哦，即係佢哋小心啲個阿叔啊。係啦，佢會講，即係係咧大家已經喂你唔好咁同阿邊個咩佢棘地嘅喎，咁樣嗰啲咧，即係跟住你就開始做咩啊咁樣就好多呢啲花生食㗎就。不過我覺得好慶幸係冇乜經歷過呢樣嘢。我通常翻啲 part time 都係大家都好開心喎。即係我記得有一次翻 part time 係完咗，大家去影貼紙相咯。咁係佢張相仲擺咗喺個間房。係咪差唔多年紀啊？你嗰啲同事同你一樣？係。有幾個大啲嘅，即係有啲係嗰啲 E level 嗰啲人啦，然後就湊住我哋一班僆仔咁樣咯。但 KK 上知有啲咩閪上司喎？你哋仲有冇聽過啲咩閪上司啊？我有聽過我個 friend 咧講話佢個公司咧。其實佢就話好搞笑，佢懷疑佢個老闆係咪洗黑錢，因為咧，唔係即係呢個講笑咁講啦。因為咧，佢就話佢個老細成日都接一啲賺唔到錢嘅 project 嚟做，然後咧每一次咧佢就話咧個老細咧就乜都接，但係咧有啲係佢自己唔識做嘅或者做唔到嘅，佢唔諗方法點樣去搞掂呢壇嘢。總之佢係唔係都接咗，然後嗰啲蘇州屎就俾晒啲下屬去整，然後整唔掂咧又會屌人咁樣。然後咧或者係話即係佢哋有試過有一次又係同幾間公司即係交接咁樣啦。然後咧明明嗰間公司本身自己要負責，即係譬如話嗰間係 PR 公司嚟嘅，佢要負責落廣告，要負責聯絡人嘅。但係咧嗰 PR 公司咧就一句話我唔知點樣聯絡啊，唔知你要咩客啊咁樣。然後個老細咧就叫晒佢哋自己公司啲人全部做晒咯。但係又俾錢其他公司咁樣咯，即係你嘅 workload 就不斷咁樣增加咯，係啊，即係就係有好多呢啲即係無法溝通嘅老闆。好過分質㗎，係咩做咩啊？我答唔到啊，因為我暫時遇過嘅都係好幸運地係無論係同事定係老闆，咁有冇聽過啲都係頗為即係至少喺我面前而家個感覺都係好好咯。就算我都算係出咗嚟個社會，其實都打滾咗幾個年頭啦，原來咁樣數下，但係遇到嘅人無論係啲同事咁，有啲同事其實都會轉噶嘛。咁但係 so far 我覺得都大家對我好 friendly。我有遇過又未聽講好啦，係遇過。總之就係比較偏心嘅上司咯，即係總之就係又係好偏心啲仔仔咁樣，然後就當班女冇到咁樣嗰啲咯。即係我就會覺得我覺得偏心。有少少偏心呢啲咧，我覺得好正常，啲常情，即係你點都會有。你邊個熟啲，你咪同佢多偈傾啲咯。唔係咯，即係你一堆人入邊嘅時候，有啲 friend 啲，有啲你會錫啲，你會覺得佢叻啲咁，我覺得 OK 咁唔緊要啊。咁但係你即係誇張到係一逢親係有仔喺隔離，即係仔仔咁樣嗰啲，跟住就孔雀開屏，係即刻咁樣勁開心啦。我都遇過。你有遇過？但係你係受益咯，跟住我哋，跟住又同親我哋啲女朋友點咧就黑晒口面咁樣。但係男人嚟嘅喎，即係對我好好。都可以㗎，你唔係佢得益啊，係咪先？都好啊。即係佢都係得益嗰個，所以佢就冇遇過啲閪上司。係啦。咁但係佢對啲女女會點啊？咪黑口黑面咯，跟住就唔係好特別教我哋咯。窒就即係還好一隻，但係你就會見到個分別咯。即係我又覺得哇冇見到都覺得還好，都覺得正常被對待咁樣。但係如果見到個分別咁大，就覺得有少少難受。不過可能佢啲即係可能被佢寵愛嘅同事都有承受某一部分你唔想承受嘅嘢嘅，可能都。你又講有得必有失，係啦，冇錯，即係都出得嚟行嘅，係啦。嗱，或者咁講啦，你哋幻想中最好嘅老闆應該係點啊？最好嘅上司。最好嘅上司。其實我覺得佢對我正正常常咁就已經好足夠。其實係咯，即係你唔好話嗰啲拖糧啊，或者要你 OT 唔俾錢啊嗰啲。係啊，唔同埋我覺得我會希望上司係如果我做錯啲咩，佢會肯鬧我，肯同我講件事，然後即係起碼俾我改咯。即係我好驚啲上司係廢鳩事，我幫你整埋啦。係啊，即係佢會放棄我或者唔教我，就由得我出錯咁樣或者點樣咯。所以我係寧願佢會肯鬧我，
緊張啲，我 OK 呢樣嘢，冇錯。Hugo 你覺得咧？冇啊，總之就係正常常咯，即係你唔需要特登對我特別好嘅，但係即係我又覺得我哋係一個朋友嘅關係啦，但係唔需要成日都約我出嚟咯，即係當我哋有時候出去，唔係有得必有失啊！我意思係即係譬如我哋如果咪頂唔順啊，但係我哋出去做嘢嘅，我哋出去做嘢嗰陣，咁大家係可以一個好 friendly 嘅過程，譬如一齊搭車啊，一齊食 lunch 嗰啲，我覺得係絕對 OK 嘅，但係即係。佢唔使摸你腳仔嗰啲，睇下係咩類型啦。不過冇啊，因為我而家唔算係打緊一份9至5嘅工咧，我覺得又有啲冇一個直屬上司嗰種係嘛？因為點講咧？即係譬如我而家做 freelance，我係有老闆噶嘛，嗰邊係咁，但係嗰啲老闆其實我哋通常都會約早少少一齊食個飯咁樣咯。但係我又唔知我算唔算係一個員工啊？即係有少少特別嘅關係，因為我哋係一個合作關係，係啦。Skyla呢個應該係我哋一個合作關係，咁變咗我哋又真係間唔時會出嚟吹下水、食個飯，然後先做嘢咁樣。但係如果我打一份工，我當我9至5都係見到佢嘅話，咁我覺得我 weekend 應該唔會好想見到佢。哇！我想講就係你講呢樣嘢咧，然後我突然間諗起我有個 friend 就係佢日日嗰陣入咗間公司度做啦，然後咧就係。極誇張嘅一件事係佢嘅 lunch time 係唔可以自己出去食飯咯。哦，好似有係要同邊個食？同老闆食就係。同老闆同埋同其他員工一齊喺張圓台度一齊食飯咯。如果唔係就會話你唔參與嗰啲咩 social 嗰啲。跟住，但係唔係㗎？但係佢哋坐喺度食飯，佢哋係冇人出聲嘅。就大家都低頭食飯咯。係啊。然後你係咧新入嚟，係啊，你新人收入每日唔係㗎嘛冇，佢話每日要落去幫手買飯咯就。咁撚戇鳩。買晒咁多人嘅飯，屌你！係啊，然後咧最癲嘅一件事係咩公司嚟㗎？睇話我知。最癲嘅一件事係咁，我個 friend 入去做啦，咁然後佢就係頂嗰啲，即係總之類似打雜嘅位，總之咩都關佢事咁樣，咩都要做啦。佢就係 office boy。咁然後咧，我唔知。咁然後咧，咁幾條 team 嘅人咧都同時間俾好多 job 俾佢做，同埋係咁教新嘢俾佢啦。然後就係咁，哇！你要做呢樣。然後咧，真係去到頂唔順啊！我 friend 覺得喂太多資訊。太多嘢，我做唔切，我記唔到啦。然後佢又同老闆講啦，就話老細，我覺得即係太多嘢做，我 handle 唔到啊！即係呢一個 team 交俾住，又因為呢個 team 又做呢樣嘢咁樣，我至少佢會講。咁然後咧，老闆就OK 咁啊然後佢叫晒全世界人過嚟，然後就話 What the fuck？佢咧話覺得太多嘢做喎，覺得好辛苦，咁學唔切，咁你哋唔好再俾咁多嘢佢做啦嚇。不過呢個老細完全唔係幫緊佢喎，佢係公開處刑佢喎。跟住我嗰刻我聽到嗰刻我都呆咗。我覺得某程度上佢係用咗一個。佢係真係公開射博嘅方法啦，即係個老闆就同你話：OK，我而家幫你處理咗呢件事啊。邊個同事？即係呢樣嘢咧，呢個壓力係俾到你個 friend 同埋其他同事嘅。即係我而家好高調就同全世界講：你哋唔好再俾嘢呢個靚妹啦。但係佢講個方式好衰咯，係話佢而家學唔切啊！你哋唔好再俾嘢。呢個就係最快嘅射博方法咯，就係一句嘢：OK，我俾咗個指示你啦。我覺得其實 even 係佢俾緊説話個唔係就好簡單講，因為佢覺得你嗰個 friend 唔重要咯。即係佢唔需要理佢嘅感受，我就係 OK，你要咁樣做啊嘛 ，OK，我咪幫你完成呢樣嘢咯。或者佢就係覺得可能佢有呢個訴求嘅時候，我個老細都已經覺得覺得我個 friend 可能都喺度做唔耐，即係佢唔夠呢個能耐去到做晒咁多嘢，同埋即係可能大家相處即係各樣嘢做嘢方面可能已經呢幾日都已經夾，已經覺得。老闆會覺得個個都喺嗰個位捱上嚟，冇人夠膽出聲，得你一個出聲，咁你出聲咪有個結果咯。係我又覺得有少少係呢種感覺，然後就跟住其實係當眾落面喎，有少少係勁 shame 喎。你係好似你無啦啦就好似去翻中學咁樣俾人即係喺全班俾人嗌起身，然後就喺度鬧你一個。呢樣嘢咧就係一個叫做真係公司文化。係嘛？而好坦白講咧，我覺得喺嗰間公司入面做嘅人咧係唔會覺得呢樣嘢有問題，因為大家都係咁樣捱上嚟，佢會覺得點解你要審？咁但係當然依家大家都會即係就好兩睇咯。咁有啲公司確實係好 free 嘅，譬如我自己同我啲同事仔，我哋都好 free 嘅。但係總有啲公司係好高壓嘅控制手段咁樣做。因為我個 friend 咧就係佢原本呢一個位咧係佢第二個 friend 介紹佢做，然後咧即係佢個 friend 做唔掂走咗。佢其實唔係係其他事情啦，即係其實佢話我唔做啦，跟住佢就話佢有冇興趣啊？跟住咧我個 friend 做完一段時間，即係做幾
其實一個禮拜都冇咗幾日，之後佢即刻問佢嗰個 friend 係原本嗰個人咧，就話：哇份工咁嘅，你講冇問題，你係咯你試我哋話嚇。有咩問題啊？冇問題啊！我都係咁樣做，即係就係你嗰種講法咯。其實公司文化，佢都原本覺得呢份工係冇問題，即係純粹好係壓力大咗少少，但係都學到嘢啊，或者人哋都係咁樣做啦。我覺得冇嘢喎，所以先叫你翻咁樣。我即係譬如，即係雖然我唔係用員工嘅身份做過好多份工啦，但係又好有趣地，唔知點解我同某堆老闆即係都會有傾到偈，可能就係合作嘅關係。哇！撞到個電話嚇到我，即係合作嘅關係啦。有時候啲老闆都會同我吹下水，咁我 feel 到其實每一個老闆都有佢哋嘅管治方法。我有聽過有一間就係佢係好長嘅，但係你入到嚟你就係揾得錢咯。但係你入到嚟，你唔好幻想自己係一個人，你係要好似一隻野獸咁樣，係咁喺度追，係咁喺度追。咁呢個就係一個公司嘅風格啦。亦都有啲係好超嘅。我有個 friend 嗰陣同我講就係佢老闆勁超啦，但係嗰間公司冇前途咯。即所以就有時候我覺得揀一間公司啦，嗰個公司嘅文化其實係好重要，唔好睇小。你諗下。你捱到幾耐？譬如啱啱我講話，喂，你真係要做到一隻野獸咁樣，你就係要追求呢樣嘢。咁但係你睇下你負擔到幾多咯？我有個 friend 咧係一出嚟係揾勁多錢嗰啲啦，但係佢做咗2年，佢已經覺得自己個身體負荷唔到，即係佢哋講緊嗰啲係冇得瞓覺啊。然後佢好似係休息咗1年咯，即係就係你要去揀，你做每一個動作都會有嗰個唔同嘅後果。冇錯。我覺得你講起呢個公司嘅文化或者個老闆嘅 style 咧，我都有第二個 friend 遇到一個就係佢個老細咧又係即係出去接好多唔同 project 俾佢哋做咁樣啦。但係咧佢個老細個 style 咧就係勁 chill 嗰啲啦。佢有試過咧，咁個 group 入邊係有個客啦、我個 friend 啦、其他同事同埋個老闆嘅。咁咧就係好似冇其他同事啊，得我個 friend 同埋個老闆對接嗰個客戶咁樣啦。然後咧個客咧問完個老闆啲嘢咧，個老闆係可以隔幾日都唔覆咁樣咯。然後我個 friend 就仲緊張過個老闆咯。之後佢就返嗰份工咧，反而係佢自己俾佢自己好大壓力咯。即係佢就覺得個老細都唔覆啊，我點樣好啊？佢就要做好多 extra 嘅嘢咯。但係呢個老細又冇要求佢咁樣做喎，佢就係自己不停咁樣去搶自己，不停咁樣做好多，做到佢壓力好大啊。或者有陣時咧，甚至乎係佢去緊旅行都繼續做 keep 住做，但係其實係即係你做慣咗手勢之後咧，個老闆就會 expect 你都會繼續咁樣，咁咧你就會不停咁樣去磨啊，去消耗自己啊，然後你又會覺得頂唔順，但係你講咗之後咧，其他人反而覺得係你有問題，因為就會覺得你不嬲都係咁啦，好似你個 friend 即係海琪嗰個 office boy 嗰個 friend 嘅嗰個 position 咁，即係其他人都係咁樣做，你一開始不嬲都係咁做㗎啦，做咩你依家無啦啦先嚟話頂唔順啫咁樣？然後咧我個 friend 去到後尾都係講咗話要辭職咁樣咯，即係佢真係自己俾。即都唔係佢自己俾自己壓力嘅，係就係個環境驅使到佢要作出一個咁樣嘅抉擇咯。所以我就覺得即係都好似 Hugo 咁講，你每一個公司唔同 style 揀個啱自己嘅 style 咯。即係可能佢嗰個咁 chill 嘅老闆就適合啲好 chill 嘅員工，即係大家鬥 chill 咯。係個老細都唔覆我，做到使乜覆啫？又或者反而好 chill 嘅老闆嘅情況下，你更加要自律咯。因為你學唔到嘢。我有另一個朋友仔都係佢原本嗰間係好 chill 嘅，然後跳咗去一間大公司做啦。佢去到係完全唔識咯，但係佢會覺得喂，我喺呢一行其實打滾咗一段時間啦。Suppose 我要識嘅應該識晒啩，因為我喺舊公司度冇俾人罰喎，我又好似都幫公司做到嘅嘢咁樣啦。跟住點知你跳到去出面，喂，原來出面個世界係好大嘅，但係就係可能佢喺舊公司個磨練唔夠，即係就係個 comfort zone 嘅就係咁樣。所以有時候大家要知道自己想點咯，環境係好重要，好重要，要揀一個適合自己嘅環境。冇錯，覺得遇到啲閪上司咧，即係睇下你精神壓力點樣啦，承唔承受到啦。如果唔得嘅話，我覺得係算啦，早走早着啦，都係揾錢啫。呢間唔啱咪去第二間度揾咯，係。可能你遇着閪上司，你真係 train 到自己，話佢真係完全挑剔唔到你嘅，即係都有咁嘅機會，就係睇你點樣去面對咯。睇你想要啲咩？冇錯，冇錯。咁啊，KK 嘅 Show Me Your Love 佢就話：雖然聽過唔少嘅 podcast，但係中意你哋嘅表達方式，加上你哋夾咗咁耐，大家之間好好感情，希望 keep 住。多謝你，多謝 KK。會㗎，我哋除咗做呢個 podcast 之外咧，其實我哋逢星期二都有喺 YouTube 度開 live 嘅。冇錯，夜晚10點鐘，仲有我哋仲有拍 IG reels 㗎。IG reels 都 OK 點 LA 點 HK 都有人睇下㗎，暫時係。好，咁就下一個嚟自 Peter。係 Peter 就話啦，係主題冇好，
係呢個就係海琪點解頭先問我，佢話主題就係心動是本能，忠誠是選擇。哇，好啱啊！真係講得好啱，呢個係 Hugo 講嘅，係咁啦，咧，佢就話啦：我而家嘅女朋友係第4任，啱啱好拍咗4年，係最近參加咗學校嘅交流團，去咗啲歐陸國家。喺呢個旅程認識到一個同組嘅女孩子。咁我第一印象就覺得佢好可愛活潑啦，佢又好識得俾呢個情緒價值。相處咗1個星期之後，開始有少少好感。哇佢下一句個比喻好有趣啊！佢話佢個視覺就好似一個隧道咁樣。視覺啊，OK，係啊，即係佢睇嘢嗰個即係應該就 zoom 係啊，淨係好似咁好窄入咗去。入咗添啊！每次聚會同交流活動咧，都淨係見到佢。哇，好入啊都係啦喺。活動喺活動途中咧，深入啊都知道大家有另一半，所以我又刻意保持距離。嗯，怪但係旅程入面硬都硬係會諗住佢。硬晒啊！咁咧旅程過程中咧，其實我都有同女朋友 keep 住去傾電話同 WhatsApp 嘅。咁但係我又想問下啦，咩？我又想問下，佢都未你定佢？唔係佢啊，佢自己呢句係OK，我寫得靚啲好，係佢就話啦。其實咧喺拍拖入面，嗱佢問㗎咋，唔係我講㗎。即係咧咁呢個頭係啦，呢個投稿就問啦，你講啦，做咩啫，大佬？你咁淆底嘅乜啫？到底我驚俾人 clip 翻出嚟，又話係我講。你而家咁多停頓，仲易 clip 啦你疑問句嚟噶嘛？呢句係其實拍拖途中做咩啊？快啲講唔係啦！我唔記得咗個問題，讀住係你望住咁讀噶嘛？佢話其實拍拖途中咧，咁對於其他人有好感係咪正常？嗯，佢講㗎，唔係係我有其他人講㗎。產生好感係咪正常？係咁咧，佢再補充咗少少資訊嘅，佢就話其實咧，我對於而家嘅女朋友已經好滿意㗎啦，想同佢結婚，但係有時候希望佢會俾多啲情緒價值我。咁啱就出現咗呢個女孩子，所以先會咁。Sorry 1999啊，飲完酒打的。酒後吐真言啊！佢真係。同埋佢有一句咧，如果可以的話，想插隊加快。唔好意思，我哋 miss 咗，係因為你擺咗喺底，都係一句如果如果想插隊可以嘅話，寫喺個名度，冇錯冇錯或者寫喺第一行度。係好哇？點啊，Hugo？你覺得咧？喺拍拖嘅時候係咪會面對其他人會產生好感？係咪好正常？我覺得唔正常。你有冇試過先拍緊拖嘅時候對其他人產生好感？我好耐冇拍拖啦。你快喺迴避啲啦！你我唔好喺度迴避問題題啦。我要你思考下先，我有冇試過要思考下先，先諗下先。有冇試過？咁細個啲仲有嘅，哦，哇！即係細個啲嗰陣唔係咁我識得講係嘢我覺得都 fair 嘅，因為你控制唔到噶嘛，唔係你細個心動係個感覺嚟嘅啫。所以佢話心動是本能，哦忠誠是選擇。佢呢個係打得真係幾好嘅。因為你我覺得細個你唔會有個責任感喺度咯，我覺得。心動係唔使有責任感。咁但係你可以唔我覺黐咁埋噶嘛？你同我老年咁遠，我唔會對你心動啊嘛？你明唔明？唔一定嘅喎。哇！即係譬如距離產生美啊嘛，有冇聽過啊？你都好易喎，但係都係咯，你係我啊，㗎。唔係，但係其實我都覺得係嘅，我都認同海琪嘅。咁但係點解咧？咪咯海琪咩啊？即係距離？係啦，即係你覺得點解係好正常？唔係心動，因為呢個係 DNA 嘅問題。呢個哦，即係生理上面生理上面有感咧，其實對即係唔係？我覺得係點講咧？啊，我唔做咩知啊冇嘢㗎喎覺，你我會剪翻出嚟㗎呢又唔係話段嘢。你頂你，我有，冇啊！唔係，我覺得咧我冇啊，唔係，即係我有。多組織下，我係想講啲咩先？唔係好我都認同阿 Peter 佢講話，其實心動呢樣嘢其實好本能反應，嗯即係有時候你係可能突然之間遇到某啲人，或者佢出現咗喺你圈子入邊，你真係對佢係好有化學反應嘅。係我覺得好想覺得佢好似好啱傾，好夾，或者係想認識佢多啲。總之就係唔理係外表上定係佢嘅內心，你都覺得好似好吸引咁樣嘅。even 自己當時有另一半，咁但係就第二個忠誠是選擇，係我就覺得即係呢個世界咁多人，冇可能個個你就因為你識咗另一半之後，然後就對其他人全部都係全部都係嗰啲，就係其他就唔會有反應噶嘛，你明唔明？即係其他人都係繼續都係人嚟噶嘛，係即係唔會因為結識咗另一半，你對其他人感覺，然後就會我覺得都會影響，都會退減少少嘅。但係點都會，你依然會有感覺存在，因為即係你見到個靚仔，你都都真係會覺得佢真係好靚仔嘅。就算有男朋友之後，靚仔都係一個事實嚟嘅。係啊，因為心動同靚嗰個事仔唔同喎實係佢嘅事，係佢噶嘛，係我冇得咩噶嘛。唔係話心動同靚仔唔同喎，即係你可以覺得個靚仔，但係唔對佢心動。係冇錯，係啦，講得啱。咁如果唔係個個都會見到
啲人咪即係如果佢見到個靚仔，咁咪個個都對佢心動咯。所以你 IG 咁多靚女，你咪會有個個都心動啊？就係冇咯。係咯，所以咪係。所以呢個就係我覺得係每一個人唔同。嗱，所以我就 DNA 啊，可以就係啦，即係譬如我就唔會咯。你即係點啊？即係你對任何人都唔會有心動。唔係，我發現咧，因為近排我自己呢個人係比較一個封閉少少嘅狀態，即係我係好寡言嘅。邊方面寡言？我而家係唔係好講嘢㗎？我唔知點解。即係我除咗開咪同埋同大家做嘢之外咧，我以前都會可能 WhatsApp 或者 IG 同人傾下偈咧。我而家係斬斷晒咯。我覺得係個狀態啊，即係呢一個係我近排得出個結論就係呢一個係一個狀態。譬如即係你個孔雀已經唔開屏啦，而家係收埋啲啦，即係譬如譬如我一齊緊嗰陣咧，我其實而家嘅我就會入呢個狀態咯。咩啊？你講一次。一齊緊嘅一齊緊，如果拍拖，唔好講到咁遠啦。即係你而家嘅狀態就好似拍咗拖之後嘅你咁樣係嘛？啊係。即係我覺得係會落閘嘅人，其實係識得落閘嘅咯。係唔係，我覺得只不過係你個注意力唔喺開屏嗰度啊，即係你冇孔雀開屏嘅嗰個 intention 啊。就係有得選擇啊嘛，即係你有得開有得揀刪。咁有啲人就會拍緊拖嗰陣都照開住嘅。係啦。所以我就話係可以控制到直頭咧，我閘住，即係你第一下喂 Hello Hugo，你一條 keep 翻出嚟啊你！我驚我中咗你標啊！你過多幾年你無啦啦俾人爆，喂呢條出軌。咁你夾實啲咪得咯？你做咩啫？開屏噶嘛？你而家有呢個出軌嘅 intention 咩？你做咩驚自己出軌啊？女朋友都冇出咩軌。唔係咯，要兩個人同時中意你好難㗎。因為呢一個係好近期嘅狀態，就係我唔知點解我唔講嘢，即係你見到其實平時有好多嘢講噶嘛，但係我近排就係。冇呢個心係嘛？冇一個諗法去咁樣做，所以我覺得係某程度上係控制到心唔心動啊。因為當你第一下人哋同你講嘢，你已經表現出我唔想講嘢嘅時候，你亦都唔會有後續有機會心動嘅機會。我覺得就係好多時候你由第一步已經斬斷咗咯，即係我覺得話 OK， 你一開始你都覺得我覺得呢個人好似可以係我個 type 嘅，係潛在我自己喜歡嘅 type 喎，係啦，咁你咪。但係如果你當時有另一半，咁你咪一開始咪少啲同佢接觸咯，你咪唔好咁，或者你就嗰下要開始 alert，會知道啊唔可以，即係好似啱啱 Hugo 講嗰個要閂閘咯。佢都有㗎，即係唔好行得咁埋咯，但係最後個視覺都好似隧道咁啊。Oh no！即係就係越唔好諗就越會諗起啊。我覺得唔係，同埋第二件事係咧，就算佢落咗閘之後咧，佢有挑剔佢而家女朋友。幾樣嘢，然後攞而家呢一個嚟做比較，我就塞到個窿窿啊！我就係想講咧，我覺得點解咧？你覺得一齊咗之後咧，會更加容易對其他人心動，就係你只有一個對比嘅對象咯。即係咧，你一齊咗之後咧，你就會有你自己個另外一半去同其他好多嘅人對比，即係你有一個 standard 去對比啊！只要其他人有少少嘢好過你而家嘅另外一半，你就會覺得哇呢個人好好啊，好過我另外一半。但係咧，當你冇另外一半嘅時候咧，你就因為冇一個 standard 係啦，你就永遠覺得，呢個係咪最好咧？可能有更加好啲喎，所以呢個都唔係咁好啦。即係就算有一個同樣80分嘅人出現，但係因為你有一個60分嘅伴侶，你就會覺得哇80分呢個真係好正。但係如果你冇一個60分嘅伴侶嘅話，你就會覺得80分還好啦，可能我可以有90分咧，咁樣你就會覺得個80分冇咁吸引。咁你而家點諗啊？我而家同 Hugo 一樣咯，我孔雀冇開屏嘅，唔係因為女仔嚟嘅唔會開屏嘅，係啦，唔係你哋覺得 fair 唔 fair 先？我頭先講呢個觀點，我覺得，因為我又即係你特別容易心動，就係因為而家有一個伴侶俾你去挑剔同埋對比。好瘋狂啊！你嘅論點喎，但係你覺得認唔認？但係呢樣嘢都好 sky 我覺得。但係我又喺度諗，就係我又唔會咁樣攞佢嚟同自己另一半比較。唔係啊，呢啲好下意識㗎。嗱，你睇下 Peter 就話佢好識俾情緒價值，同埋佢又係佢個 type。嗱，佢係佢個 type 呢個就算啦。呢個係。我女朋友一定係100分㗎嘛。係咯。係咯，點會俾人低分？點會低分過人哋啊？唔係，我覺得咧，我最多頂多係會欣賞到其他人嘅好，但係我唔會用嗰樣嘢嚟咁樣做比較咯。呢件事我覺得有啲差嘅。因為我嘅角度係你欣賞到人哋嘅好，你唔需要覺得差，因為人哋好你先會欣賞佢嘅好噶嘛。但係人哋好唔代表你會對佢心動噶嘛。即係好似我喺你隔離咁多年，你除咗同我一齊嗰陣有之外，你而家仲有冇心動啊？首先我冇同你一齊過，第二我冇對你心動過，第三我以後都唔會對你有心動。
但係你問 Skyla 有冇對我心動啦？佢同我一齊做咁耐，係咪？係啦，但係你會欣賞佢係啦，同埋第二件事係我唔會咁樣攞呢樣嘢，可以繼續，可以繼續，即係我唔會攞呢樣嘢，即係係啦 Hugo 好好，但係我唔會攞 Hugo 嚟同我男朋友比較。係咯，唔係，但係唔係啊？佢有好感啊嘛，唔係啊，我知係 Peter，佢係因為有好感，所以至咁樣比較咗啊。我覺得 Peter 就係喺其他人身上揾女朋友冇嘅嘢咯。即係佢就係個女朋友冇情緒價值啊嘛，就係其實你喺識呢個女仔之前，你已經覺得你個女朋友唔夠有情緒價值，所以你先會放大其他有情緒價值嘅女仔嘅呢個優點。咁我要舉例啦，我覺得呢個係好惡劣㗎呢樣嘢，即係譬如我講一個好實在嘅，係即係譬如你中意女仔長頭髮，即係我講一個好實在、好客觀嘅因素，誒長頭髮、短頭髮咁你冇得拗啦。譬如你好中意一個長頭髮嘅人，咁你揾咗一個短頭髮嘅人，你就唔應該怨佢係短頭髮噶嘛。同樣你擇偶嗰陣，你要知道，喂，原來我係好需要另一半俾情緒價值我喎。咁你第一下揾嗰下，你就應該揾一個有咯，而唔係你同嗰個人一齊咗之後，你覺得佢俾唔到情緒價值。但係有啲可能係一齊咗之後先至發現或者會轉變嘅嘢嚟㗎嘛。咁如果佢變差咗，咁又有一個唾棄佢嘅原因嘅。唔係即係譬如你同我一齊之前，原來我話好好嘅呢個男孩子，因為一齊之後原來好壞嘅，打女人嘅頭，哇！咁你梗係要離開啦。係，但我覺得有陣時就好似 Peter 呢一個地方，就係佢都見到女朋友嘅好，唯獨係呢一樣嘢，佢覺得可以再好啲。咁我覺得咧，當你有對其他有呢一個特質，即係好似呢一個有情緒價值，然後又係可愛活潑 type 嘅呢個女仔，當你對呢啲人有呢種感覺嘅時候，你開始下意識覺得，佢真係好識俾情緒價值。呢個時候咧，我覺得你就唔好忘記你女朋友嘅其他優點，因為咧呢一個有情緒價值、活潑可愛動人嘅女仔咧，可能佢有其他缺點，但係你女朋友係即係點講咧？即係可能佢有其他嘅缺點，你係見唔到，但係你淨係見到你女朋友冇嘅呢樣嘢，你就會下意識地放大話：哇，佢真係好有情緒價值，哇，佢真係好 Q 啊！咁樣。即係攞咗人哋嘅優點去對比人哋嘅缺點嘅時候，你就覺得哇，真係好正啊！呢個女仔。但係其實可能佢淨係得情緒價值呢樣嘢，可能佢其他好閪嘅咧。係，同埋你始終你同你女朋友相處咗多一段時間啊嘛，4年喎，感情其實大家係應該咩都已經即係都見過晒對方嘅優點啊、缺點啊，係咪先？咁但係你對方你識咗一個禮拜啫喎，你真係好過分啊！人哋梗係可愛動人、活潑可愛啦，咪係咯，又唔會對你發脾氣啦，又唔會嫌你呢樣嗰樣，得個一個禮拜。嗱，唔好忘記自己女朋友曾經或者即 even 而家都係好活潑可愛動人嘅，係咪先？你唔好即係唔好因為見得耐或者對得耐咗，一齊得耐咗就拎走咗呢個 filter。心動嘅感覺，呢啲新鮮感、刺激感其實一定成日都一定會有㗎啦，咁樣。但係就明智啲，清醒啲。但係我哋話，如果之後唔係嘅，你都係覺得，喂，好似都係真係好有情緒價值喎，佢真係好可愛、好活潑喎。咁你要審視下自己啦。咩啊？你要審視下自己嘅擇偶條件。係你真係要審視下自己係咪真係繼續咁愛而家呢個女朋友咧？咁即係我覺得有時候你去嫌棄另一半咧，係。人之常情，你想講？其實佢話係有原因嘅，係，但係佢話佢其實好滿意嘅，係得一樣嘢啫。即係譬如人咧，4年前嘅我同4年後，即係今日嘅我，咁你肯定你需要嘅嘢都會唔同。啱啊！你要諗清楚，你對於擇偶嘅時候係要啲咩？即係譬如細個，我實覺得我要靚女咁就足夠㗎啦，佢性格好要閪啊！我而家講真，你俾我揀，我一定係揀性格好啊！即係我好需要一個人鬥住我嘅情緒，因為但係需要就係你有時候你過咗。即係時間變遷嘅時候咧，你都要諗下你個人變到點，你需要啲乜嘢嘢咯。但係又唔係話即係你需要嘅嘢個女朋友俾唔到就即刻飛咗去。係唔係咁樣？即係你所有嘢你都要計一計條數㗎嘛。即係你要知道，其實都係呢樣嘢麻麻地啫，其他嘢都好愛佢嘅喎，揾唔到你一個好似咁愛佢嘅人，唔係好似佢咁愛我嘅人。我之前咧有睇過一個嗰啲叫咩啊 stand up comedy 啦，有個女仔講嘅就係話咧，佢同佢嘅老公咧就係老婆咧就負責揾錢嘅，個老公咧就負責喺屋企湊小朋友嘅。咁咧佢就好體驗到啲人講話要面對誘惑嗰樣嘢，因為咧個女仔咧就係而家賺好多錢啦，會同啲其他老闆去嗰啲酒吧啊嗰啲，咁咧就會識咗好多弟弟啊，即係好多弟弟啊，係啦，有小鮮肉啊，又好識講嘢啊，又好大隻好靚仔啊咁樣，然後咧又會好關心佢啊。
即係甚至乎講得出，我上個禮拜先知你喺邊度出 show 啫嘛。然後嗰個女仔咧就即刻覺得，哇！佢連我上個禮拜去邊個城市佢都知，我阿媽都唔知我上個禮拜喺邊喎。然後咧反觀咧，佢就翻到屋企之後咧，佢就問佢老公啦，就話：你知唔知我上個禮拜去咗邊度啊？而佢老公係唔知嘅，但係咧佢老公咧就同佢講話：哇！你知唔知今日我買餸啊？啲餸幾多錢咋？咁樣佢咧就即刻就即時嘅反應就係：哇！我個老公雖然唔知道即係我去咗邊度出 trip， 但係咧佢就將個屋企打理得好好咁樣，係啦，即係佢就會有咁樣嘅比較之下咧，佢就知道即係唔係話。即係你需求嘅嘢唔同啦，就好似 Hugo 咁講，佢而家需要嘅就係一個會幫佢顧家嘅老公，然後咧會照顧佢情緒，會照顧佢生活嘅。然後出邊嗰啲花天酒地嗰啲弟弟啊，雖然氹得你好開心啊，真係好 sweet 啊，真係好了解你行程，可以安慰到你，但係係啊冇錯，都只係嗰一時嘅快感啊，係啊冇錯，佢最需要嘅都係佢嘅心靈嘅伴侶。講得好，講得好，係啦，即係有咁多嘢誘惑，係咪？誘惑呢啲，唉，即係咯。Skyline見最多㗎啦，忠誠是選擇。係啊。Peter 你自己打㗎呢句説話。係啦，即係回應翻海琪一開始嗰個係咪會對其他女仔有性幻想呢樣嘢咧？記得咗，我就覺得即係呢啲嘢幻想係幻想啊嘛，係咪？佢都 FF 下啫，佢又唔係真係做，即係你囚禁住佢嘅身體，你囚禁唔到佢嘅思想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唔好逼得佢咁緊。所以你覺得唔係？所以你覺得男人就算係有一齊緊，係唔好話男定女啦。OK，男即係我冇話我冇。shit 係喎。你睇佢咁喺咩辯護？佢驚你唔記得咗佢啊！佢話唔好講男定女啦，你睇下我先啦。咁即係覺得呢啲嘢唔可以咁樣定義。我已經唔需要答案啦。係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唔使囚禁佢思想嘅，係啦，即係只要佢唔好真係出軌就 OK 啦。係咯，你覺得咧？佢鳩啊嘛，佢見到佢男朋友咁樣，嗰陣佢又話：你做咩睇大波妹啊？唔係，我覺得睇下都唔緊要嘅，算啦，即係你睇下就算啦，你唔好 like。喂，嗱，思想你囚禁唔到啊嘛，但係個 like 你可以控制㗎嘛。但係佢 follow 咗咯都。咁unfollow 可以係啱啱可以嘅，跟住下一個係全部。你唔好男啦，女人都會啦。你唔好有痛腳捉到咯，即係你喺嗰啲咩網站度睇呢啲，你開無痕模式啊嘛，你唔好有個 history 咁樣俾人哋見到，仲要 IG 就仲衰，唔係得我見到，佢啲 friend 都見到，我啲 friend 都見到，咁。但係如果佢好似你咁嘅樣，佢見到啲好正嗰啲，哇，好正啊咁樣咧。咁你唔好喺我面前咁樣咯。OK。即係眼不見為淨，你個玩法係。係啦，即係我哋互相 respect。咁你自己閂埋房門，你自己點樣 FF 都冇所謂。咁如果佢叫佢 unfollow 啲大隻仔，我可以㗎，我絕對可以㗎，即係 fair 嘅，我覺得係啦。冇佢提出到呢個要求咧，咁即係證明佢真係好介意，咁就 OK 嘅。咁你就用細張睇啦，到時候。咁我仲 OK 啦㗎嘛，唔係知 OK 啦，而家變咗大隻仔喎，卡士，係喎，因為海琪冇咗 OK 啦，佢登出咗，係啊，佢亂講，我而家 show 俾你睇下，好多真係冇。海琪做證啊。OK， 好 Peter 嘅呢個粟米肉粒咧，佢就話想聽一集係講人嘅怪癖，我有朋友咧係瞓覺一定要着一隻襪，好搞笑，真係幾好喎，真係幾搞笑喎。我哋都搜集一下大家嘅怪癖，全部大隻仔係咪？邊有啊？冇啦，肯定亂噏，全部都係佢啲大波妹啊！唉，好啦，我哋多謝你嘅投稿，多謝你嘅投稿。講起怪癖呢集咧，我哋其實本身係有諗住講嘅，但係我哋發現得 Skylar 好多怪癖咧，我哋冇乜，所以有啲難講。乜鬼嘢黐線？你都有好多嘅，你唔肯講出嚟啫。唔係啊，諗唔到啊，真係。傾下我哋。你嗰啲，唉，算啦，費事 expose 太多你嘅個人資訊啊。胡屈啊！一開始。嗱，Peter，總之忠誠是選擇啊！真係。好啦，大家做個好人。冇錯 ，like、share、comment、subscribe 同埋撳埋叮叮鐘仔，我哋下條片再見。OK，拜。